好多聽眾走嚟問我呢件褸喺邊度買嘅，咁我唔 sure 我查唔查得翻個 source，不過其實佢啲褸咧，即係好似我呢隻咁嘅 tracksuit 咧，其實佢都唔係經官網訂噶啦。咁香港有好多嗰啲即係所謂嘅一段段嘅時間就會幫你去做呢啲order 噶啦。係啊，即係啲團購啊咁樣嘅。咁如果俾我揾得翻個 source 嘅，我話俾大家聽係啊，因為大家話好中意呢件褸。OK， 其實即係喺一隊波折墮嘅狀態底下，出嘅衫越嚟越靚，越嚟越好睇，係應該嘅。係啊，咁好在就係呢兩場啊，咁啊大家嘅心情都好愉快啊。係咪？咁啊，贏完曼城啊，贏阿仙奴。你睇下高生樣喺度淫笑佢就知啦，屌真係。我覺得其實畫面又有大勝又有反勝又有，係嘛？你要剔中晒咁多個 box， 跟住你要睇埋隔離嗰邊利物浦點截，跟住又撲埋街，係咯？你啲對手全部撲街，係嘛？跟住你係你要睇埋 last man standing，係嘛？係咯，咁你幾可咁樣9星連環咁樣咁多樣嘢剔中晒啊？係咪先 ？OK。係啊，上兩季嘅款嚟噶嚇，嗰個量唔係話好多啊，斷晒噶啦應該嚇，但或許啦嚇，即係仲有疏士嚇揾下啦咁如果大家有提供嘅話，不妨都話俾我聽咁樣樣，係啦。Ballroom 幾時開？星期三，係星期三開，係啦，我哋好多嘢傾啦，都係。都開下波鬆又，或者關心下呢幾個問題啦。C 羅幾時炒啊？幾時揾沙比啊？係咪謝拉特做呢個看守嘅領隊啊？咩都有啦。大佬真係啦。啊，呢啲留翻禮拜三啊！呢啲即係今日兩節啦。咁兩節其實就講英超我諗都係講翻曼聯對阿仙奴場波啦，咁第二節講下意甲啦，係啊，咁啊響一下啫，高手自會修正，唔使暗自歡喜。OK， 琴晚球員着嗰件都唔錯，另外好耐冇見過高山着曼聯波衫。今季嘅我有訂嘅，黑色嗰隻我都買咗2-3件。即係有啲係平時自己着出街，咁有啲係真係貨珍藏。咁睇下嚟緊有冇機會即係着翻出嚟咁樣樣，係啦。咁Phoenix 上咗邊 ？Phoenix 今日唔得閒，如果唔係我揾埋佢應該。因為好中意喺即係聽英超嘅環節入邊聽到有 Phoenix 啊。咁順眾要求，我會即係 keep 住問佢上多啲節目咁樣樣。好啦，咁即係入正題啦。咁講翻場波先啦，嚇。咁係咪一個單純打贏呢一個係角球 FC 或者 Corner FC 嘅一場比賽呢？咁當然唔係啦。但點解今日嘅節目會早咗啲？因為今日冇廣播台。我淨係講作為一個漫迷一個基本嘅印象啫。OK，個基本嘅印象係咩呢？監製。你有稍為睇下曼聯嘅比賽，你會感受到其實平時卡斯美路應該係唔會踢足成場嘅，係唔會嘅。佢而家就全場飛啦，輕鬆啦，係啦，即係雖然有一個講法係，其實阿仙奴都要留前鬥後，所以佢唔敢去盡全力。但係我仍然都係覺得，即係作為一個曼聯嘅 fans 啊，睇開曼聯嘅比賽。卡斯美路係唔應該踢到90分鐘，即係反映咗場波嘅強度比較低，係咪？應該話係阿仙奴俾出嚟嘅壓力唔夠強。OK 即係卡斯美路係可以打足90分鐘而冇被收起到，即係 keep 住佢搭明內喎。喂，你唔係烏加特喎，係明內喎。OK 即係你可能擔心嘅就係話阿仙奴佢一下子換4個人，咁佢俾好大嘅壓力俾曼聯啊嘛。咁但係換咗4個又唔代表就係對曼聯會構成嗰個壓力嘅同時，即係卡斯美路又冇收起到，咁你可以
從呢個側面去睇到，其實阿迪達個換人嗰度嘅效用到底有幾強，或者縱橫成場比賽，其實縱觀成場比賽，其實亦都學呢位 Ron Chris 話齋，其實阿仙奴嘅致命攻勢係極少嘅。上半場頭嗰20分鐘呢，其實阿仙奴係上半場頭嗰20分鐘，其實係可以俾到曼聯好多壓力。咁點解我會咁講呢？係因為曼聯其實最罩忌嘅就係對手嘅換位係做得多同埋密啊。咁但係成場比賽你睇阿仙奴除咗頭嗰20分鐘啊，佢係可以揾到一啲嘅漏洞，即係包括嘅就係防守上面。你留意阿般奴呢，咁啊佢而家嘅嗰個角色相對係即係褪前翻啦，係咪？咁當然呢一個係佢自己最擅長嘅位置嚟嘅，應該係。咁但係佢唔回防嘅時間啊，一樣係會有啲嘅漏洞係產生咗嘅。咁阿仙奴識唔識得去捕捉呢啲就係曼聯嘅球員去做翻啲防守嘅換位？呢啲即係所謂位置裏邊嘅一啲漏洞咧，咁樣一樣係有。頭嗰20分鐘其實曼聯係睇得好辛苦嘅。咁所以我諗阿仙奴喺呢場比賽頭嗰20分鐘，我差啲以為其實應該係佢哋先開嗰個紀錄嘅。咁尤其是我諗係喺上半場，大概係20幾分鐘嘅時間，有一段就係講緊即係阿仙奴開紀錄嗰下，就係卡斯美路同埋明內係冇嚟得切去覆蓋呢，就係個中場嘅嗰個空間。咁點解呢？因為就算你話前面走晒上去嘅般奴，都未咁快係可以cover 翻嗰個位置。咁我哋之前都有講，就話其實而家曼聯嘅嗰個做法係將阿多古佢當好似以前嘅華倫西亞咁樣用，佢會收翻嚟喺個中場中嗰度呢，就去參與一個嘅回防嘅。但係如果你淨係揾阿多古一個翻嚟後邊係唔夠嘅，其實有陣時其實般奴自己都需要去做呢一樣嘢。咁但係如果球員嘅個回防嘅嗰個效率唔夠高嘅時候，其實一樣係揾到破綻位嘅。咁我會覺得阿仙奴係頭嗰20分鐘，甚至乎去到即係入波嘅嗰段時間，其實佢係揾到曼聯呢啲咁樣嘅機會嘅。咁但係今日你睇到比賽入邊係有一啲嘅狀況咧，就係喺曼聯去做一啲嘅高位逼搶，即係例如你睇麥比莫入嗰一球。咁喺曼聯做高位逼搶嘅時候，其實多古同埋迪亞路個位置咧係完全係封殺咧阿仙奴喺中路嘅一啲傳波。咁啊，蘇比文迪咧就喺犯錯之前，其實佢係嘗試係去揾中間嘅 Declan Rice 去傳波。咁但係咧多古咧就係嗰陣時已經係拍到阿 Declan Rice 係好近好近。咁你話蘇比文迪有冇一啲腦筋上嘅錯誤？固然係有啊。咁但係你會睇到嘅就係曼聯喺中路嗰度咧係令到阿仙奴亦都係非常之辛苦。但係你話曼聯有冇漏洞咧？我覺得曼聯唔係冇漏洞嘅。阿仙奴如果係想去破呢一個曼聯嘅話，其實喺邊路嘅推進嗰度做翻好啲係得嘅啦。咁啊呢個亦都可以理解到點解去到尋日嘅即係今朝早場波啦，尋晚啦 OK 嚇咩都好啦，即係場波去到下半場，阿迪達點解要換阿馬道基落嚟咧？我諗阿仙奴想執翻掂個邊路嘅攻勢，同埋做翻好啲推進。咁但係呢場比賽你睇得到馬道基算係踢得比較放嗰個，但係佢落到場之後，佢去踢右邊，跟住沙卡仔又轉咗去左邊。你唔會覺得阿仙奴嘅呢個換人嘅調動呢？其實無論對兩個翼鋒嚟講，都係一個有利嘅調動嚟嘅。咁啊。你話阿仙奴係咪爭緊一個射手？但你問我，我會覺得其實尋日阿仙奴唔好話前面嗰啲即係什麼前鋒嘅把握力嘅問題，即係甚至乎喺進攻嘅推進上面，其實曼聯呢就諗住可能係焗你中間，但係就開放咗個邊度俾你阿仙奴去到做推進。曼聯自己本身都想可能係用一個即係類似五後衞嘅企位，就係去到去封閘翻呢，就係個邊路嘅空間。但阿仙奴如果係喺個邊路上面佢係做得再積極啲嘅話，其實一樣係可以揾到曼聯嘅一啲漏洞，我覺得。
直播嘅時候，梁冠聰解釋咗問題係沙列巴交錯腳，認同啊，嚇！但係你可以睇得到就係曼聯都即係至少喺個中路嗰度嘅封鎖方面，其實係下咗啲功夫嘅。咁但係你中間你局嘅人多咗嘅時候，其實反而你邊路嗰度就讓咗啲空間出嚟俾阿仙奴去到去走。即係阿仙奴其實自己都唔係好識得去把握，我覺得。咁呢個就係一個幾明顯嘅一個問題嚟嘅。咁啊，阿仙奴第二梯都仲未上嚟，約基利斯嗰堆，而且蘇比太攰實犯錯。咁另一個問題就係一開段嗰陣時我講過啦，就係話點解啊？呢場阿仙奴係俾唔到一啲嘅壓力俾曼聯。咁啊有一個講法就係話，因為阿仙奴而家都要留前鬥後，所以冇可能係兼顧到咁多場比賽都能夠維持到一個速率咧，就係去到去咧就係撳住個對手踢嘅。咁呢點我都同意嘅啊。咁但係呢一點阿仙奴就要做個取捨咯，就係話你預咗你而家個體能嘅嗰個流放冇可能兼顧到場場比賽有咁高嘅嗰種咁嘅速率。咁調翻轉某一啲嘅所謂第二梯隊，其實呢一度有好多聽眾都冇提到嘅就係伊斯呢一類嘅新兵，佢哋點樣去融入球隊，又或者係喺個踢法上面能唔能夠短期內做到一個 Plan B 或者 Plan C？ 咁呢一個就會係阿迪達要考慮嘅元素咯。你而家有多少少即係個情況就係你喺進攻上面你冇辦法去撻著成隊波。咁啊，唯有咧就係選擇就係你將個節奏放得慢啲。我嗰日我有聽即係Now 嘅旁述，其實聽講唔止一次定已經係幾次添嚇。兩位旁述包括阿梁冠聰就講話曼聯都放到嘅節奏都係慢嘅。其實調翻轉阿仙奴何嘗嘅節奏都唔係放慢咧？因為阿仙奴比起曼聯要面對多線作戰嘅嗰個壓力，其實佢哋累積翻嚟嘅嘢就仲更加多。咁所以呢一刻咧，阿迪達就要諗啦，就係話你除咗喺個比賽入邊，你而家場面唔靚，你 keep 住係用死球嚟到去撳人對手，但係呢一套嘅辦法都係有佢嘅限制喺度嘅。你如果你係對著好似曼聯呢種咁樣嘅球隊呢，人哋已經係示範咗個套路呢，就係俾其他球隊睇點樣去對付阿仙奴嘅時間，尤其是係中後場嗰啲咁樣嘅犯錯。咁啊，你亦都唔係咁容易話下下都要通過死球就能夠去喺對手身上攞到分。咁調翻轉呢個 open play 嗰度，你要諗下你點樣去活用翻你另外嘅嗰一堆球員啊。只係靠死球兩邊製造威脅啦。問題係今場波阿仙奴喺兩邊方面製造唔到威脅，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我覺得啊。咁啊，出耶穌打前鋒今場係錯晒，佢好努力，但就淨係識得犯規。頭先有講啦，就話其實阿仙奴嘅嗰個進攻嘅嗰個推進係好慢嘅。去到即係。曼聯呢場比賽同平時嘅嗰個感覺有啲咩唔一樣呢？咁樣啊，就係一啲嘅快速嘅突破啊，同埋就係即係甚至乎係有一啲有效嘅傳中啊嚇撳入去禁區嘅嗰個次數都係相對比較少一啲。咁我諗因為今場比賽佢係用 Gabriel Jesus 打前鋒啦，咁所以就中意就係圍住右邊嘅 half space 嗰度去做一啲嘅。做一啲嘅組織啦，咁樣就嘗試去入心啦嚇。咁啊，但係喺呢場比賽入邊咧，你會睇得到就係沙卡佢係嘗試去做一啲嘅突破，去到帶動 Gabriel Jesus 嘅嗰個係搶點嘅。咁啊，同埋咧就係托沙都係啦，托沙都係多咗去到佢門前嗰度做一啲嘅所謂包抄嘅啊。咁啊，後邊就唔需要咧，就 Declan Rice 同埋蘇比文迪不斷咁樣去到去即係插前，咁啊就諗住就係話通過咧就係比較慢嘅即係傳控組織咧，係可以穩住個 possession， 同埋咧就係幫後邊嘅防守去減壓嘅。咁啊呢場比賽你可以留意到一樣嘢，就係 Declan Rice 上去嘅嗰個頻率係少咗。
咁啊，仲有就係蘇比文迪亦都係收得係比較深啲，所以其實阿仙奴呢場比賽喺個逼搶方面俾到曼聯嘅壓力係好細嘅。咁而即係睇翻嘅就係話，係對比起今場嘅曼聯咧，曼聯係無論喺個速率定還是喺身體對抗上面咧，都係比阿仙奴咧係還要咧係優勝啲。咁所以我諗呢場比賽如果踢超過20分鐘到30分鐘咧，即係當曼聯係能夠意外地喺阿仙奴嘅中後場揾到一個失誤之後咧，阿仙奴咧就突然間咧就係揾唔到一個方向。你話可能你贏住一場波嘅話，你諗住可以西住贏，你又可以 hold 住個節奏，就踢得慢啲，拖到曼聯拖到死為止啊！即係譬如你可能領先嘅1球嘅情況之下，睇下前面可以搏多個死球，咁啊諗住就2-0咁樣，你又可以 hold 住個戰局嘅。咁但係就係講緊就係喺嗰個即係失波啦，就係講麥比莫嗰一球咧，就係焗甩對手，跟住就即係射破 Raya 十指關之後，其實阿仙奴嘅嗰個信心，即係同埋喺成場波嘅踢法上面係迷失咗個方向。咁啊，於是就形成到咧就係跟住落嚟，曼聯就開始就係佔有一個咧就係先機嘅。心理問題多過攰，驚輸啊想控住踢，但一出錯失波就成隊崩。反而曼聯今季冇期望，咁所以就冇咁大壓力。咁另外見到呢個 moon 仔話阿記俾唔到好多壓力，卡斯美路中場比較易打嘅情況之下，明內又冇身體對抗，又慢又傳波唔叻，走位又唔叻，又成日失波。佢咁都叫做識得控制節奏，其實佢叻咗喺邊度呢？咁如果你有留意到官牙嗰球入波，你咪睇得到阿明內嘅優點咯。啊，明內其實係唔係嗰種爆發力好強嘅球員，但係佢係有能力喺即係密集堆裏邊去hold 波撚波嘅球員嚟嘅。啊，咁你睇翻第二即係3-2嗰球官牙嗰球入波嘅話，你睇到都係經明內之後先至再過渡到俾呢一個嘅係官牙嘅。係啊，曼聯最理想第2啊咩啊後上奪冠，哇又問埋啲咁嘅問題做咩咧？冇意思嘅喎，其實係即係要知道就係話呢場比賽其實曼聯喺好多嘅一啲佈置上面嘅優勝嘅地方喺邊啲位咧？咁啊係唔係即係單純你話係通過所謂嘅防守反擊搞掂阿仙奴咧？但答咗聽眾問題先，點解今年阿仙奴咁多烏龍波、死球入波，以往行雲流水嘅攻擊打法就全部失蹤？我想講一點就係其實你阿仙奴而家最前面嘅嗰個進攻組合入邊咧，一旦失去咗一啲比較重要嘅 glue man， 例如 Havertz。咁個行之有效嘅成個進攻嘅嗰套體系咧，就要係重新再去砌過，因為唔可以忽略一點就係Havertz 除咗喺嗰個身體嘅嗰個對抗啊，又或者係去做一啲嘅組織策應同串聯嘅工作，係比起而家嗰幾個擺喺最前面嘅球員咧，係更加奏效嘅。咁如果冇咗佢在場嘅時間，你話就算阿仙奴用一啲嘅Plan B， 即係例如話美連奴咁樣，咁但係呢啲我諗即係最多只係滿足到部分嘅功能嘅啫。就例如利用阿美連奴嘅嗰種即係爭奪第一點嘅優勢，可能喺死球入邊去搏到一啲嘅機會，又或者呢，就係去做一啲嘅支援嘅工作。但係如果係講到好似 Kai Havertz 呢一類咁樣嘅前面嘅角色咧，其實阿仙奴而家就應該就真係只能夠係依賴佢一個嘅啫，OK， 冇第二啲嘅選擇㗎啦。咁就係咁。但講翻就係曼聯呢場波有啲咩優勝嘅地方咧？咁我諗首先講一講咧，就係班奴啦。其實而家班奴嘅角色就有啲似係一個二前鋒嘅角色嘅，係一個4-4-1嘅角色。因為我哋過往我哋就成日批評又話其實班奴喺阿摩連嘅手底下，雖然就已經係轉移咗變成一個8號，咁佢冇過往嗰種好浮躁，好容易就係自己走出去飆失咗之後，又會係影響成隊波嗰種狀況。呢方面佢真係進步咗嘅。
咁但你會睇得到，其實般奴嘅嗰個 mindset 始終都係面向龍門嘅，佢都係即係個本能上啊嚇，OK 嚇，都係想係去做翻一啲做最後一傳，又或者係直接射門嘅嗰啲咁樣嘅工作喺度嘅。咁所以就算般奴佢即係體能好充沛啊，喺個比賽裏邊佢仲可以去做一啲嘅轉向啊咁。但係其實佢始終最擅長嘅嗰個位置都係喺而家呢個二前鋒嘅嗰個位置。喺二前鋒嘅位置上面，佢搭呢個麥比莫咧，其實應該係而家曼聯最好嘅一套進攻選擇嚟嘅。麥比莫就可以就係通過大量嘅即係走位串繞去到走對手嘅身後。咁啊，而般奴咧至少就係喺前面有麥比莫呢一類既識得去走身後又壓到位嘅即係前鋒去做一個配合之下咧，去到去做一啲嘅係直線咧，咁就有一啲真係相得益彰。咁啊，但係咧，我亦都可以留意翻喺呢場比賽入邊咧，我哋講翻多股嘅嗰個作用喺邊度先。咁啊，因為曼聯而家喺嗰個成個嘅 set up 入邊咧，就頭先解釋過啦，麥比莫同埋阿般奴嘅嗰個角色其實係更加似一個4-4-1-1嘅即係一對箭頭嚟嘅。咁如果喺亞仙奴真係主攻去到去左路嘅地帶嘅時候啊嚇，即係主攻曼聯嘅左路地帶嘅時候，其實多股咧嘅嗰個實際嘅嗰個操作咧，就係更加似係一個即係中場中。咁啊，之前都有講過，其實佢個效用係有啲似華倫西亞嘅。咁啊，如果你再睇下喺歐洲入邊有邊啲嘅球隊有好中意就係將一啲嘅翼鋒褪落嚟變成一個中場中咁樣去到去運用嘅邊一隊咧？馬德里體育會斯蒙尼其實就好中意咁樣玩嘅。咁多股佢除咗係會入到去個中場入邊去到去參與一個協防同埋對抗之外咧，咁啊仲有個就係其實多股佢自己亦都係會去參與咧，就係一啲譬如後邊阿蘭文斯啊做一啲嘅長波，佢有陣時都會去到去幫手做一啲爭頂嘅。咁所以多股而家呢一套咁樣嘅打法咧，其實係更加利用到佢嘅嗰套身體質素嘅。雖然佢唔係一個即係正宗嘅防守球員，所以佢無論係單防嘅技巧啊、步伐啊嚇，即係或者係一啲防守嘅球員應該有啲意識啊，佢係有啲問題嘅。但係你揾一個即係身體質素咁強嘅一個球員去即係參與咁多唔同嘅位置，咁我諗即係至少嚇令到曼聯喺個中後場嘅嗰個係組織上面咧係會多翻啲彈性。咁但係有一點要留意就係話佢個身體嘅負荷係好大嘅，即係因為佢而家要兼顧嘅角色咧，就唔淨止係一個位置，可能係兩個位置，甚至乎係三個位置。咁所以點解多股亦都係異傷咧？咁啊最後卡瑞克就話佢係抽筋啦，但我希望佢唔係真係拉傷啦嚇。OK 啊，但似乎喺而家強隊嘅嗰個對碰入邊，多股呢一種咁樣嘅角色係好需要嘅。啊，咁就係咁樣樣啦。咁但係如果係講到卡域克咧，係除咗點樣去用多股之外，有啲防守細節我諗都需要係留意嘅。啊，係邊啲部分咧咁樣樣啊？咁就係喺而家呢一個嘅 Steve Holland 佢去幫呢一個嘅卡域克手嘅情況之下咧，就執到就係曼聯嘅一啲咧係防守嘅細節。咁而家你睇翻咧麥圭亞同埋阿 Lisandro 嘅嗰個角色係點樣樣咧？好得意嘅喎 Lisandro 反而有陣時咧係會做拖後嗰個角色。咁跟住然之後麥圭亞咧就走去做一啲嘅即係所謂釘人嘅工作嘅喎。咁而與此同時咧多股係會收翻埋去碌疏嘅隔離嗰度咧，去到去做一個嘅係防守嘅嗰個係工作啦咁樣樣。咁所以咧，我諗每一個嘅工作咧，其實亦都係分得係比較清楚嘅。咁呢場比賽點解麥圭亞係可以攞到呢一個嘅 MVP 咧？咁當然不乏一啲好靚嘅鏡頭啦，即係佢啲防守嘅鏟截啦咁樣樣。仲有就係其實喺呢場比賽入邊，你見到麥圭亞咧，都有好多嘅一啲鏡頭，佢做咗好多嘅一啲 shoulder check 咧，去防呢個對面嘅托沙嘅。咁亦都係好知道咧，就喺邊啲時候咧係要拍埋去咧，去到針對阿仙奴嘅一啲係球員咧嘅推進嘅，即係例如阿沙卡咁樣樣嘅。咁所以咧，其實麥圭亞呢場比賽係有好多嘅啲防守細節或者鏡頭，但係我未有機會逐一去剪。
咁但係如果你綜合翻上下半場嘅表現，其實麥圭亞係好值得攞呢個 MVP 嘅。咁同樣啦，就係喺呢場比賽裏邊，即係如果你係要講到就係阿仙奴有啲咩地方可以做嘅咧咁樣樣。咁即係我頭先都講喺頭嗰20零30分鐘入邊，其實如果再仔細啲去睇，係開賽頭嗰10分鐘入邊，阿仙奴嘅逼搶同埋球員嘅跑動係最好嘅。嗰段時間其實應該係阿仙奴嘅體能優勢期嚟嘅。我唔知阿迪達佢一開始嘅嗰個 game plan 係咪諗住就係阿仙奴係搶頭嗰10分鐘啊？咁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去到去為曼聯去製造大量嘅壓力，即係可以第一種做法就係奧迪加特或者係 GB Jesus 墮後攞波之後，就分邊俾左邊，俾托沙去攞波，咁去吸引到曼聯嘅防線嘅注意力之後咧，就再過俾咧就係後上冚上去嘅 Declan Rice， 又或者可能係俾軒卡比咧就係45度斬入去，咁又或者係搏下即係一啲死球咁樣樣嘅。咁另一邊就係講沙卡其實就會同天巴係有一啲嘅 overlap。咁去喺即係沙卡呢一邊形成一啲所謂3打2嘅機會，咁俾沙卡自己去做一啲嘅 cut in。咁呢一個就係阿仙奴開賽頭嗰10分鐘嘅呢一個咧係策略嚟嘅啊。咁但係頭先都講啦，就係卡維克唔係完全冇呢一個嘅即係預算喺度嘅，所以呢場比賽點樣去防止就係阿仙奴沙卡呢邊嘅啲進攻咧咁樣啊？咁就係講緊喺即係中後場上面點樣去用多股去做翻個平衡，呢一樣嘢就係曼聯呢場波做得好嘅地方。阿迪達其實喺賽後有講過，就話頭30分鐘阿仙奴係掌控晒成場比賽嘅。咁阿仙奴而家係似乎有一種習慣，就係話可能你對住曼聯呢一隊咁嘅對手，我開賽頭嗰10分鐘，我用大量嘅體能去換到個優勢，入咗第一球。咁跟住然之後收慢個節奏之後，就試下通過死球就搏第2、第3球咁樣樣嘅。OK 啊，咁但係點解我講話呢個 game strategy 可能係有問題嘅原因係因為你隨住你阿仙奴多線作戰，你想一開始爆體能爆唔到嘅時間咧，你就好難以維持落去嘅。即係你點都一定要喺個場面嗰度要諗辦法至得啊。咁例如就係有一場對車路士11個人打，即係對面車路士10個人啊，阿仙奴啊，即係阿仙奴雖然踢多一個人，但係你睇得到其實阿仙奴已經係對住車路士都係冇體能優勢，咁都係唯有通過換人嚟到去比即係去到去打和對手嘅。咁即係呢一點係即係阿仙奴自己要開始去留意嘅一啲地方。咁同埋喺蘇比文迪嘅嗰一球所謂犯錯之前咧，其實阿仙奴都已經開始係有一啲即係跡象可以見到係啲漏洞嘅。例如有一球麥比莫咧，有一球係冇記錯係麥比莫彈俾般奴，有幾下有啲係即係睇得到就係曼聯喺大概係30零分鐘嗰啲時間，其實已經開始中前場嗰度係揾到阿仙奴嘅防守咧係有一啲嘅空間，有啲嘅漏洞係出現咗。咁呢啲都係阿仙奴嘅體能優勢失去咗之後咧，即係出現嘅一啲係明顯嘅漏洞嚟嘅。咁你話阿迪達去到下半場嗰陣時，一次過換4個，其實就係想利用即係4個 fresh legs 嚟到去再谷一段啊。咁嗰一段我諗其實都有少少危險鏡頭喺度嘅。咁但係呢一度要讚卡域克嘅嗰個反應，就喺67分鐘咧，就係出呢一個嘅 Cunha 啊。咁我諗係喺呢一段嘅時間咧，就係揾到阿仙奴嘅前面嘅逼搶嗰度有一啲嘅係空檔出現咗之後咧，咁去到70零分鐘開始咧，其實曼聯就已經係 keep 住去俾到一啲嘅攻勢咧，係去威脅翻阿仙奴對面。咁所以如果去講嘅話，我諗就呢場比賽要讚幾個位，就係點樣去利用多股嗰度係利用得好啦。咁第二就係卡維克嘅應對係做得 OK 啦。咁講到呢一度咧，或者要勞煩監製俾一俾張圖出嚟啊。OK， 就係喺我正話 send 俾你第2張圖嗰度，係冇錯啦。嗱，呢一張。
其實阿仙奴係嘗試喺頭先我講啊就喺右邊嗰度就係沙卡奧迪加特天巴呢一條嘅三人小組嗰度，用一個3打3嘅局面嚟到去穿透曼聯嘅防線啊。咁尤其是要留意就係天巴同奧迪加特喺即係早段嘅時候，仲會即係不斷咁換下位嘅。咁但係可以留意下就係多古同埋明內之間，其實佢哋係能夠保持一個適合嘅距離啦，同埋咧就係多古係會經常咧就係抱住就係奧迪加特啊，同埋天巴，咁就係想嘗試去將佢哋嘅嗰個即係聯繫係切斷嘅。咁多古係會即係去適當嘅時候去 push 上前嘅。咁天巴同奧迪加特咧就係會去諗下有冇一啲嘅機會咧，就係趁呢個多古拍出去嗰下嗰陣時咧，就可以拉空，咁形成一個就係2對1嘅一個優勢。咁有啲球迷讚多古似巴爾啊，但佢哋又話佢傳唔到俾3秒後嘅自己。我覺得多古嘅嗰個狀其實就好難用巴爾去到去形容嘅，因為我諗巴爾喺進攻方面嘅天分係比多古係大好多，但係如果你真係要用一啲嘅球員去類比多古嘅角色，除咗我上幾集我一路都 keep 住講嘅就係華倫西亞之外咧，你留意下斯蒙尼點樣去用馬德里體育會嘅嗰個4-4-2嗰啲邊路嘅中場，其實同多古做啲係幾類似，我覺得就係一啲你話喺個人嘅技術層面未必係好豐富但係無論係走去邊路嗰度用速度定係身體嘅優勢去拉開對手，定還是係收翻入去中間嗰度去做一啲嘅協防咧？咁多古其實係做得非常之出色嘅，所以我就唔預期多古咧喺而家呢一個球隊嘅位置裏邊，佢係轉打左閘。我唔 expect 呢一樣嘢，因為佢個意識上面其實佢未似係一個邊路嘅防守球員咁但係佢作為一個邊路嘅萬金油咧，我覺得佢係幾啱用嘅。OK 佢係幾啱用嘅。咁有聽眾甚至乎話多古似摩西斯咧，咪想講佢嘅身形似摩西斯咧。OK 咁有啲呢一度講南文斯可唔可以做曼聯未來10年嘅正選龍門？10年我就唔敢講啦，但係納文斯其實係幾滴水不漏噶，我覺得至少你睇到曼聯呢一段時間嘅失波咧，由納文斯加盟到而家嘅失波咧，真正屬於納文斯嘅責任唔係真係咁多嘅啫。亞斯好似缺乏喺禁區頂持球嘅勇氣，淨係將個波分翻去兩邊搞。係咁。但而家你有啲球員，例如伊斯即係簽翻嚟，但係佢個狀態又係麻麻地啦。咁同埋喺球隊嘅打法上面又欠缺一啲嘅變化啦。咁所以就令到而家嘅阿仙奴就有啲停滯阿仙奴顧住限制曼聯中場策動反擊，但同時限制咗自己進攻嘅發揮，啱啊！即係我頭先所講，就係佢顧得曼聯嘅即係中路，但同時喺邊路嗰方面咧少咗一啲嘅即係換位嘅配合，反而就令到面對曼聯咧就係比較少換位咧，就拉唔開曼聯嘅嗰個防線呢個就係呢場波阿仙奴嘅一個主要嘅問題啦。呢班球員真係唔差，只不過係俾阿摩連 PUA 得太勁。阿摩連嘅嘢我就唔喺呢一度回應OK 但你會睇到呢一段時間入邊有一啲球員嘅發揮係解放咗嘅。OK 我係會用解放嚟到形容嘅，因為多古打翼位咧就唔係咁樣發揮，反而佢而家褪上前呢一個先係佢最適合嘅位置，呢個我認同呢個我認同。因為如果係作為翼位咧，佢好多時候都要去諗佢自己上落嘅嗰啲時間呢一度可能係已經係令到多古係會猶豫嘅。咁但係而家反而佢褪翻上前之後咧，佢嗰個角色係
望向越前越好咧，咁啊呢個更加啱佢自己嘅嗰個發揮。沙卡仔係咪有樽頸呢？上季都有 cut in 入波，今季冇埋呢一招。我會話其實佢而家發揮出問題，唔係沙卡佢自己嘅問題，其實係球隊整體嘅問題比較多啲。曼聯中前場嘅短傳配合非常之好，絕對唔似啱啱換咗教練咁。呢啲短傳配合應該喺阿仙奴嗰度出現，而家又冇晒。呢一場阿仙奴喺戰術上面冇乜好分析，今季3波進攻一直都好大問題。另外心態問題好怯冇勇氣。通常踢 wing back 嘅球隊都可以長期保持 back five 好似水晶宮，但係曼聯肯定用唔到呢種咁樣嘅打法。咁嗱，我哋去另一張圖啊，監製下 ，OK， 係呢一張。講卡維克嘅防守佈置就唔少得啊 ，OK， 就係呢一張圖嘅 ，OK 啊，咁啊，大家見到黑色點就係講曼聯啦 ，OK， 啊，阿仙奴就紅色點咁樣咯。咁啊，卡維克咧，其實喺個防守上面咧，係會出現一個咁樣嘅姿態喺度嘅。即係一個4-4-2嘅企位，又或者可能必要時係會變成為係5人防線咁樣嘅。咁但係麥比莫同埋阿班奴嘅嗰個角色其實係 cover 緊對手嘅3後衞同埋係即係嗰隊嘅 double pivot 啊。咁喺呢一度咧，佢哋兩個係喺牽制對面嘅嗰個spaces between lines 嗰度咧，其實做得好好嘅。多古同埋阿麥呢兩個嘅角色其實係做啲咩呢？就係喺個邊路嗰度去做大量嘅回防，所以我點解去強調一點就話其實你都唔可以完全冇晒阿摩連點樣去調教阿迪亞路。迪亞路當然都唔係一個標準好出色嘅翼衛啦，但佢知道佢作為一個邊路嘅球員，邊啲時候要翻後去參與回防嘅嗰啲意識啊，又或者係喺邊啲時候要即係去同隊友拉開喺個邊路嗰度去做啲嘅組織啊咁樣。咁呢一點我諗迪亞路係喺阿摩連嘅時候係進步得好多嘅。咁因為佢哋兩個今場波啦，即係講緊一隊嘅係即係翼鋒咧，多古同埋阿麥啦。咁佢哋喺邊度亦都係好努力咁去到回防啦。咁所以先可以令到咧就係曼聯嘅係中場同埋後場啊就維持嘅所謂嘅 compactness 啊。咁咧就係喺即係隨時準備就喺個 pressing unit 收緊嗰陣時就可以係發起呢個突擊嘅。咁樣阿仙奴就試圖咧就係將個波咧就係放上前嘅時候咧曼聯就會係將後邊嘅呢兩條線就係中場同後場嘅呢兩條線之間嘅嗰個距離咧就係縮短。咁咧就喺兩邊嗰度咧就係施加壓力，就逼對手失誤。咁從而咧就係去製造到嗰種所謂嘅 transition opportunities 咁麥比莫打最前似乎都唔係長遠之計。如果係針對低位防守嘅球隊，應該要出射斯高或者 Sexy。但而家係未有版睇啦，因為我至少覺得如果係對啲破密集嘅防守嘅話咧，就唔係用多股。我就唔會喺前鋒線嗰度去諗呢個問題住嘅，即係我會諗會唔會可能多嗰個位置會變 Cunha 試一試咧咁樣嚇。時亞命也非洲杯冇麥比莫加啱咪成隊波差太遠，卡維克一上任人齊就係個優勢，係㗎咁當然啦，卡維克喺對呢啲球員嘅使用上面有佢比上一手更加出色嘅地方啦。所以如果你話卡維克係病尾醫生咁未必好多人認同。但係你可以睇得到咧，就係喺呢場比賽裏邊，其實即係有啲咩地方我諗係卡維克係做得出色嘅咧。咁就係我頭先講到就係點樣去運用到一啲嘅係機戰上嘅棋子即係例如麥比莫又或者係多古咁等等面對密集就係 Mason Mount、Ahmed 同埋明內都會有利發揮。最正係啲球員衝出去防，尤其是兩邊衝出去阻止對手出波，都唔明點解之前唔係咁做。其實之前阿摩連嘅時間咧，喺在執教嘅時間，其實曼聯嘅防線係俾人批評咗一樣嘢嘅，就係不斷咁樣收後咁
咁啊但係中場線同埋個後防嗰度嘅嗰個空間咧係比較大。咁啊，但係喺呢場比賽入邊，你睇得到就係兩邊嘅翼啊，都能夠係及時追翻後邊嘅時間咧。其實曼聯嘅嗰個中後場嘅嗰個 Campanis 都係OK 嘅啊。咁啊，多謝 Marco 嘅課金啊，係啦。咁我諗卡域克係即係對比起阿摩連啊，有啲乜嘢嘅地方係出色咧，就會係我諗喺阿摩連嘅時候，曼聯好多嘅球員係為咗想執行阿摩連嘅一啲諗法咧，反而係會出現咗好多嘅一啲問題嘅，就係因為佢一定要去堅守咧，就係阿摩連嘅一啲 principle。咁啊，但係如果係去到去而家嘅卡域克，咁可能喺個戰術嘅principle 上面，佢未必係比阿摩連咧係多，但係至少啦嚇，佢係對球員嘅理解啊，或者係點樣去釋放某啲球員嘅功用上面咧，佢短時間內係比阿摩連咪做得好。咁但係你話曼聯而家即係你話對曼城同埋阿仙奴就踢得 OK， 咁係咪即係代表即係之後嚇對住其他嘅對手咁啊？即係例如稍後會開始對一啲中下游嘅，咁嗰度我諗又係對卡域克嚟講係另一啲嘅係題目嚟嘅，因為同阿仙奴同埋曼城比，呢一堆嘅球隊呢堆嘅對手都係講緊有幾線作戰嘅壓力。咁所以佢哋就會有好多嘅一啲畏首畏尾嘅情況。咁但係如果你話係對住好似富咸呢類咁樣嘅對手啊，嗱曼聯之後會對富咸啊，咁人哋冇咁多線嘅壓力之下，球用目標係比較係清晰一啲。咁啊，同埋就係對手係會更多時候喺個防守上面係更加密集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曼聯點樣去破解咧？咁嗱，呢一度又係俾到另一個難關咧，就係俾呢個卡域克啦。呢個陣中鋒係咪用唔到？唔會用唔到嘅啊！但係你要諗到嘅就係阿麥比莫嘅嗰個角色，其實同而家嘅石斯高去比咧係有啲唔同嘅。因為麥比莫你預期佢同班奴啊、迪亞魯啊咁會有一啲嘅換位嘅。但石斯高就好似暫時未建立到同另外呢幾個隊友嘅默契，所以我又唔 expect 咧，就喺而家呢個 set up 入邊咧嚇，阿石斯高會係一個首選嚟嘅。咁曼聯梗係唔好咁快焦頭啦，係咪啊？即係梗係唔好咁快焦頭啦，因為即係都係嗰句咁曼城同阿仙奴當然呢啲對手梗係好犀利啦，但係真係唔好忘記。你仲有其他即係中下游嗰啲球隊你未踢啊嘛？最緊要富咸之後贏熱刺呢兩季最谷氣就係不斷咁輸俾條刺咁樣樣。OK，對熱刺同埋對富咸就係另一場嘅大考啦。咁啊，希望睇下會唔會對富咸嗰陣時嚇曼聯又會係 keep 到呢個好嘅表現啦咁樣樣。唔止阿摩連坦下都係縮得好後。卡瑞只係俾佢哋踢得簡單啲，以前有太多細節要做，球員都真係仲係未係好適應。咁但係又係嗰句咯嚇，唔好睇小阿 Steve Holland 做嘅好多嘅 setting 啦。石斯高出場好似見翻阿海倫尾段嘅表情，頭都冇晒信心，有啲擔心佢信心危機。我又唔係咁擔心嘅原因係因為呢一刻曼聯唔係真係咁依賴佢嚟到入波嘅。呢段時間咧，我諗如果你中前場嗰度你多幾套唔同嘅組合，冇需要話一定要出石斯高嘅話，其實石斯高反而係冇咁大壓力，冇咁大壓力嘅話咧，就會係較為容易啲係踢得係即係放啲啊，我會覺得。咁所以我又認為大家又唔好睇到阿石斯高而家啊真係有咁多嘅即係掣肘先，係啦。win 兩場就追到拎冠軍就唔好玩啦 ，OK 啊，拎冠軍梗係唔好玩啦啊，咁啊，但而家我諗呢場比賽唔好淨係從曼聯嘅角度去講啦，我諗阿仙奴嗰度都要即係留意下，就係你如果你打硬仗，你冇其他嘅一啲方法嘅話，其實
站在阿迪達嘅角度，佢輸一場比賽，你而家仲 keep 到4分嘅優勢，咁呢個都唔係啲咩好壞嘅結果嚟。但係如果你打呢啲硬仗，你阿仙奴個套路上面嘅變化唔多，而輸完一場咁嘅比賽之後，我係最驚影響到球員嘅信心嘅啫。即係無論係驚曼城後上追趕啦，定還是可能係輸咗一場比賽之後咧嚇，對於信心士氣上面嘅打擊，去帶到落去下一場呢一樣嘢，我係比較擔心嘅啫。即係因為呢場你會睇得到，Gabriel Jesus 咧，佢未必係嗰種即係可以好似 Kai Havertz 咁樣，即係走入去對手嘅心臟地帶嗰度，去到扮一啲類似支點嘅作用嘅嗰啲角色即係Gabriel Jesus 呢一方面，喺個身體嗰方面，佢當然個牽制力冇Havertz 咁強啦。咁啊，如是者蘇比文迪同奧迪加特呢啲就係純粹可能喺外圍嗰度猜，咁啊但係咧就比較少嘅一啲辦法咧，係可以即係直接係可以扯開到曼聯嘅嗰條防線嘅。咁所以而家阿仙奴嘅嗰個陣地戰嘅進攻都係好依賴咧，就係喺沙卡嗰度嘅啊。咁若果係咁嘅話咧，其實阿仙奴而家呢套 form 嘅嗰個上限唔係真係咁高。因為俾人個感覺係佢太執着咧，就係個中場嗰度嘅嗰個控制就唔敢冒險少咗一啲嘅係換位去到去拉開對手嘅防線。咁阿迪達自己都要留意啦，就係其實我頭先我哋講嘅呢啲問題，其實可能哥迪奧拿都試過經歷過。咁但哥迪奧拿都隨住就係時間嘅即係一路嘅推演同埋累積，佢自己都開始走出呢啲關口，佢知道呢啲時候都要博取。咁你話輸一場波對整體嘅形勢嘅影響未必真係咁大，但係有陣時可能你輸一場波，你對球隊嘅軍心士氣影響大嘅時候，其實一樣都係蝕。咁所以阿迪達就真係要諗下計仔，係咪就係 keep 住嘅就係我開賽我谷一段，咁跟住然之後搏完一球之後就用翻用死球同埋就係慢速嘅控制嚟到去 hold 住場波。如果呢個 strategy 唔奏效嘅話，其實仲有冇其他嘅辦法？又或者喺個打法上面有冇其他嘅改變呢？咁呢一啲就係而家阿迪達要諗嘅問題，就係咁。下場對富咸咪呢個踢法要破密集對石斯高出石斯高會唔會好啲？我預期其實可能下一場波咧，Cunha 係可以試下嘅，但佢個角色係做啲乜嘢咧？嗰度就有啲想像空間響樹，係啊，咁同埋。覺得今場阿仙奴就係太過依賴右路，而曼聯擺咗多股喺左翼，多股好多時候回防到自己底線，導致沙卡經常都要面對1對2。咁其實依賴沙卡本身冇乜問題嘅，係你阿仙奴好驚就係失去咗中路嘅嗰個控制，所以俾到沙卡嘅支援係好少，亦都好少有球員隊友就係同沙卡係可以做啲嘅換位就係咁。咁大概我諗喺呢場比賽入邊咧，就即係關於阿仙奴同埋曼聯兩邊嘅分析都講咗唔少。咁呢場波大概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到嚟，我係講下第二節第二節就講下就係意甲嘅嗰個情況啦。咁樣轉頭翻嚟見吓。